嗨嗨，趁住我手痛，拍唔到一啲動感嘅影片俾大家睇，就嚟 update 下我呢個鐵膠火車車系列。平常我呢個系列多數都係打動9:16 source 嘅格式嘅，不過今次呢條喺我粗剪完火車嗰 part 之後，我發現佢點樣都唔會短過3分鐘。咁不如就變佢做一條打橫16:9嘅長片啦。咁既然係一條長片，咁倒不如就加埋喺同一個旅程裡面其他嘅交通工具落去。所以呢條片你又可以充分體驗到我嘅臀部痕癢精神。人哋去泰國做 SPA 玩酒店啊，食 food court 啊，你條友啊走去坐火車啊，搭巴士啊，踩單車。所以嗱，呢條片並不是100%純正係貨鐵膠嘅片。我係會加埋當年2016年去泰國乘坐嘅其他交通工具落去嘅，而到呢條片最尾就會輕輕交代下我隻跛手啊、臭手啊、爛手咁啦嚇。好，去片，薩瓦迪哈。大眾踩單車郊野上，我踩咗去邊？踩咗去悠悠河畔。呢檔嘢好多貓嘅喎後邊。
收一啲呵。佢唔識聽泰文嘅貓。我包艇啊！因為咁早冇人搭啊。你睇下呢架火車車幾長，切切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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好，正片就睇完嚟交代下我呢隻爛手臭手跛手先。畢竟都好多朋友啊關心我呢隻手係嘛，咁就大家就今朝有手啊，今朝醉啦嚇。好啦，最多朋友問嘅一個問題就係話：哇，你隻手搞成咁樣，可唔可以打機係嘛？可以嘅，打咩機我就咁話你聽。早兩日我見到家燕姐一見到我呢隻手，我輕輕講咗個狀況俾佢聽，就講：你呢個係彈弓手啊！彈弓手，包剪揼，彈弓手，佢痛嘅程度係點咧？掂到佢或者用力就梗係勁痛啦。閒時你唔搞佢唔理佢行喺度咧，佢都會有時陰痛。咁啊揸唔到筷子啦，咁啊好多嘢都做唔到啦，拍唔到片咧，Gimbal一定揸唔到噶啦 ，Pocket 3都好勉強。咁啊，但係短片我有繼續拍嘅，短片我咪忍住，唔好意思啊，忍住痛咁揸或者用左手揸咯。畢竟短片係容易拍啲，同埋後製都容易啲啊嘛。咁啊，仲有沖唔到涼咯，洗唔到頭咯，係嘅，我4日冇洗頭，着衫着褲困難，着襪着鞋都困難。但係機都仲可以打到㗎啦，當然唔可以揸住個手掣啦，因為手指公一用力就好痛。但係我其實仲可以呢4隻手指仲可以輕度咁樣用到 mouse 嘅，所以我可以打咩？我可以打電腦 game 嘅 InSoy。呢個時候你以為係業配係咪？梗係冇啲咁嘅嘢啦，我啲咁卑微嘅拍片仔。InSoy 即係韓國版嘅 The Sims 咯，咁就有靚仔有靚女有貓，咁可以好輕量咁用呢4隻手指篤個 mouse 嚟玩咯，唯有可以打到呢個 game 啦。至於可唔可以繼續去拍啲有動感嘅嘢咧，就我再思考下啦嚇。手有幾痛，痛唔痛就日子都係咁過㗎啦，都冇辦法啦，係咪先？都做唔到啲咩㗎，係咪？咁你哋係做到啲咩啊？做到嘅，你哋就祝我好運啦嚇，係咁。